原来生活好快乐。程海欣、麦卓华，好啦，休息翻嚟啦，我哋继续呢个早上嘅原来生活好快乐啦。小麦，早晨。早晨啊，程主播。哇，好开心啊，今日。早晨。系啊，我今日都为咗我呢个嘉宾咧，所以咧就开心到好似过年咁样。系，你成日都有呢啲嘅突破噶啦。Surprise！Yes，冇错啦。哇，如果大家咧听住我哋嘅心机嘅话咧。哇！你即刻啊，開翻我哋嘅 Facebook 啊！原來生活好快樂咧，做緊呢個 Facebook 我睇住啲點擊率係咁上，係咁上，係咁上。冇錯啦，因為咧我自己都係第一次見佢，應該都好多嘢要同佢傾下。不過先介紹佘詩曼 ，Hello，Hello， 阿佘你好，好熟喎，你同佢嗌咗阿佘。因為其實咧，即係阿佘拍咁多嘢咧，我哋成日喺香港都睇到你嘅劇集啦，見到你嘅節目啦，我哋都好親切嘅。不過咧，即係近年咧，你啲劇集就多啲，就係一啲國際性啲嘅劇集啦。咁啊變咗我。香港劇就少啲，不過而家咧，我知道你又出咗首新歌，所以今日咧，你又上嚟咧，其實你就帶埋你首新歌上嚟嘅。係啊，因為我舊年係25周年啦，入行。咁因為點解會唱歌咧？就係、是我之前啦，每一次同我啲 fans gathering 咧，咁佢哋都會作一隻歌俾我填。填埋詞啊，咁樣成班唱俾我聽咁樣嘅，咁每一次咧我都好感動嘅，咁我喺度諗啊，咁今年係咪應該到我送翻隻歌俾佢哋聽下咧咁樣咯，咁所以先有呢個 idea 咯。嗯，咁但係你一首歌即係就咁聽個歌名咧，又好似同啲 fans 好似冇乜關係咁嘅喎，咩意思咧？前排位置係點解啊？我想表達的就是因為咁多年啦，咁實有高高低低啦，咁但係佢哋無論喺咩情況咩時候咧，都將我放喺最前排嘅位置啦，咁、所以我係好多謝佢哋對我嘅支持同埋鼓勵啦。咁另外想表達嘅嘢就係、是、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另外一個人。或者另外一啲人擺佢喺前排位置排、所以其實你要好感激身邊每一個擺你喺前面嘅人咯。好正能量嘅其實首歌係嘛，即係唔好介意，可能有時一啲有啲人啦、未必睇得你好重要，但係總有人。是會重視你的嗬，係一定有，一定有。嗱，頭先我唔記得提一提聽眾先啦，因為咧，即係我再數一數咧，頭先阿寫就話咧入咗行25年，我即刻望一望嚇25年，我心諗即係如果我唔數手指咧，我真係唔信嘅。咁但係如果大家聽眾朋友咧呢一刻想望一望咧，入咗行25周年嘅寫詩曼不停強調，完全係一啲都唔似嘅話咧，上翻嚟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程主播嘅 YouTube 頻道煮嘢食個煮咧，你就可以見到咧容光焕发，神采飞扬，一啲都唔似啊！我想问一下阿佘詩曼咧，头先你话25周年，我听到你讲有高高低低啦。咁但系咧喺我嘅印象当中咧，我就觉得好似一路都好顺利咁。虽然即系可能而家有啲时间啦，你嘅工作啊喺国内啊咁样啦，咁但系我个感觉就系只会见到你嘅人气啊，吓，即系喺国内同埋香港有增无减。咁係因為自己先知嘅有啲嘢係啊，譬如有時我離開，即係當初第一次啦，離開TVB 啦，出去闖啦，係啊，咁就嗰一兩年係每年可能拍咗一部戲咁多嘅啫，咁其他時間就會諗好多嘢，哎呀死啦！好似因為我以前係工作狂咁樣，咁有啲好密嘅排得，咁突然間嗰個工作變咗攤長咗嚟做咁樣咧，就好唔適應咯。咁我就會懷疑自己啊，係咪冇人揾我咧？係咪我做得唔好咧？咁樣咯，即係呢啲嘢係其實係自己俾自己壓力嘅。你。做了咁多部電視劇集，無論喺香港定係國內嘅電視劇集啦，有冇一啲角色咧令到你覺得係自己一個轉捩點，甚至乎咧係一支強心針？嫻妃。我諗金枝玉葉啦，係啊，金枝玉葉其實都改變咗我好多嘅，因為喺演嗰個戲嘅時候，監製。的要求就是应该是这样讲，我在那套戏学习收住来演，就不是什么都表现，是不是什么都表现在那个面上。那个演法是对当时对我来讲是一个
好突破嘅一個演出嚟嘅，所以由嗰部戲開始，我就應該之後大家睇到應該有啲唔同。咁但係如果有古裝劇啦、時裝劇啦，你自己比較中意古裝定時裝？我中意演古裝，我有睇國內啲古裝劇噶，我睇好多，因為我好中意睇嗰啲宮廷嗰啲咧。係啊，有一套得真係唔記得個名啦。總之你最後係成為咗一個即係皇后咁樣，係啊係啊，我中意佢古裝個造型，好有嗰種古典味咯。啊、古裝有古裝的好的、古裝呢就天馬行空一點、造型又漂亮、但是、時裝那些古裝衣服很漂亮、是的是的，好像你現在的麥當勞那樣你上回來原來生活很快樂的 Facebook 他兜個彎說自己的衣服漂亮的我也是襯一襯古裝的古裝是漂亮的，就是那些頭頸啊、性啊這樣，是的，但是就花多啲時間去即係裝扮咯，同埋對白上會比較難啲嘅，因為都係文言文啊咁樣咯，啊記對白啊記劇本，同埋唔係咁易嘅，我覺得即係我又費事講邊個啦，譬如我睇一陣咪以後咪講得邊個咯，而家唔好講住。你其實可能都知，譬如你睇一啲有啲人佢太過西，即係佢太過西化。好洋人嗰個感覺啦，佢變咗個古裝咧，你係完全兩樣嘢係。但係阿佘詩曼佢有種古典美啊，同埋我睇佢嗰套劇咧，佢係好似頭先佢咁講咯，係收啲嘅，即係含蓄少少。因為你知道最奸嘅人咧係奸嘅，其實嗰個角色有少少奸嘅，即係奸嘅人最高嘅境界就唔係一擺出嚟我就係奸啦，佢係擺出嚟善良，但係骨子裏邊係有好多啲一個凌厲嘅眼神，係啊，同埋唔講嘢有時比你出聲仲嚟得嗰、那個嗰、那個震攝你仲緊要，所以我覺得佢我好中意睇佢做古裝，我自己係啊，我都中意嘅古裝我都中意，咁但係舒服辛苦啲，舒服就時裝舒服啲咯，一定噶啦，但其實時裝都難演嘅，因為時裝係貼近生活的嘛，是首先要求自然咯，自然是很難演的嘛。剛才一路聽你咁樣講咧，其實咧你對無論自己係古裝定係喺時裝入邊咧演嘅角色咧都好有要求。其實咁樣帶住一個咁大嘅要求去拍戲咧，會唔會都壓力好大啦？我哋睇每一部戲，我哋係享受咗嗰個結果啦，所以我哋係睇得好慾緊，好開心。我哋會話哇，佘詩曼做得好好啊咁。但呢個好好嘅背後，其實對於你嚟講啊，拍咗咁多年戲，由 TVB 開始到喺 TVB 離開咗啦，跟住自己喺內地又有創作一番事業出嚟嘅時候，會唔會其實個壓力都幾大？除咗頭先你話初初嗰兩年，即係自己要揾到一個肯定之外，到而家每次大家都期待住佘詩曼的作品，大家嗰個期待都好高啊！有壓力啦，當然有壓力噶。因為首先就係自己對自己嘅要求先啦，同埋學你話齋，唔想令觀眾失望，又係一個咁，所以即係每一次都要做足準備功夫咯，同埋真係要遇到好劇本係好緊要。係咯，啱想講啦，因為有時唔係淨係靠一個角色一個演員噶嘛，你係一個點樣個 group， 即係一個群體嘅一件事，個劇本又係。咁所以你揀嘅時候，你會唔會其實一年我唔知你已經係踢走咗好多？即係你嗰、那個同埋你揀嘅時候，你揀咩咧？係揀嗰個導演。即係或者點樣？你根據啲咩啊？未演過呢個角色，定係個角色係咪有好多靚衫著嘅咧？即係佢一定係揀呢啲嘅嚇，或者有冇嗰啲差嘅？得啦，我係咁冇錢，唔使做噶啦，得噶啦。OK， 講呢啲係。我會揀角色啦，吸引我先嘅。首先係我睇落去我吸引，同埋我未試過嘅，咁呢個係我會首選咯。跟住就睇成個故仔個結構咯。片酬嗰啲唔使睇噶咯，一定好高。嗰個唔係第一個睇嘅。通常都係我問嘅呢啲，唔似啲醜人我做嘅。我幫你再答多兩句。我哋啲默契嚟嘅，所以呢個默契一唱一和你記唔記得頭先問咩問題啊？休息時間，而家休息一陣先啦。我問完之後，轉頭翻嚟繼續。原來生活好快樂。好，一陣見。原來生活好快樂。新城資訊台。
原来生活好快乐。程海欣、麦卓华。好啦，开始继续我哋今日嘅原来你满足咗你嘅答案啦，系嘛？未啊，心里面有个问题系好想问嘅，成日先问你系有心里有个问题。你跟人学唱歌先，你系咪有跟老师学唱歌嘅？我本来系冇噶，但系因为录咗几日都觉得未如理想，同埋哇越录越冇信心啊，唔系我想要嘅效果咯。咁跟住我就话唔得啊，我要揾个老师学下先。你学下，本来系冇一路学咯。唔系啊，就系、但系系几日间啊？定系一个月？嗯，我学咗一年啦，学咗一年，我本来谂住爆出嚟，我学咗一年都好渣，半只歌未听过我。咁你系未唱出嚟啫，系嘛？唔系啊，唱过走晒音咁样，又高音又唱唔到。唔系，我整咗只后排位置俾佢，后排未得，所以唔及你嗰啲前排。系，但系跟住之后修正咗几耐之后，你再可以入。因为唔系好多时间，我都好紧逼啊嗰个时间。我学咗，我谂有两个礼拜几堂咁咯，系啊。咁跟住但好好啊 ，Jeffrey 即係老師就跟埋我去錄音室，佢喺度我有信心好多咯，即係佢逐句逐句，係啊，佢可以即時我有啲咩可以改進嘅，佢都可以即刻講到俾我聽。係咪演戲容易啲啊？咁你覺得？好多啊！哇！大家即刻上翻嚟睇一睇，頭先佢個表情好多，好多啊！手到拿來啊！如果做戲嗰樣嘢，又唔可以咁講，但係起碼。不是那么难咯，因为始终不是擅长的东西，很多技巧真的要刻意做的，即是呼吸，你不明白的了，你学过唱歌吗？我没学过唱歌，我告诉你，你有学过唱歌都是这样，你都快点去再跟人家说，我唱得很差，现在听他写说，你看他看得挺开心，他立刻拧歪面，继续，一狗咬狗骨，我们每天都是这样，好开心啊，你这个节目，没错，生活很快乐，挺好啊，我觉得，学咗一轮之后唱会好过之前嘅，好过之前系点都，如果唔系都嘥晒钱。但系我哋一般咧，即系街外人好难明嘅。其实做戏咧，我哋讲得通噶嘛。做戏你个剧本咧讲紧几百版嘅随时，咁但系歌咧讲嚟讲去都系嗰四分钟、三分几、五分几啦最长。但系唔同嘢嚟。系啦，但系即系有阵时大家都会觉得，喂，你即系咁大个剧本，你消化完仲要演埋出嚟，你都得啦。可能我几分钟真系咁难咩？咁样即系真系会有人咁谂噶。好难，因为咧，其实我以我嘅感受就系、是，如果拍一部劇集咁樣，學你話齋，幾日幾百場咁樣，咁但係佢係一日拍十場，一日拍十場，變咗你譬如三四日已經捉到個角色係點樣，你就一路好 smooth 咁樣 run 落去，同埋你會同佢有感情啊，越嚟越融出入去，係啦，即係表達用更加容易啊咁樣啦。咁但係你喺一隻歌裏邊，學你話齋三四分鐘入邊，點可以將咁濃縮內心澎湃濃縮嘅感情，去喺嗰幾分鐘同埋喺一句或者係幾隻字嗰度？表達表現到出嚟，依一個係就係一個技巧咯。咁你有冇忍嘅咧？其實即係中唔中意？因為頭先我聽你講，你好想藉住今次呢首歌啦，都回饋翻啲歌迷fans 啦嚇，咁樣啦。咁但係都係咁耐先唱一隻咁耐，其實根本咧骨子里你。即係我諗我同阿 Alpha 我就癲，即係都好 crazy 中意唱歌，雖然唔唱得好，但係就好中意。唔唱得好係你講你自己，我從來冇講真係，即係你可以見人咯，所以就唔好拎出嚟住咯。但我係即係中意到，譬如我可能行山啊、跑步啊，時時刻我都會喺度。哇！咁你好中意，好中意唱歌㗎，細細個都係唱得唔好，中意先。但係你我覺得未係咯，即係冇嗰種。咁 dedicate， 哇，好中意嗰啲。我中意聽，我中意聽。係啊，我即係我一起身我就會著音樂嗰啲人嚟嘅，去到邊度都要帶埋個 speaker 嗰啲人嚟。但係唱又唔同聽喎，唱咧係好難咯。咁但係你話有冇癮咧？有少少嘅。因為嗰個成功感啊，係你將你又整咗個 BB 出嚟咁樣，哇都自己聽翻，係啊，因為你聽翻嘅時候，你諗翻起你製作依一個歌嘅過程，其實係
幾好玩嘅，同埋又學到好多新嘢嘅。咁呢個過程係幾享受的。咁你嗰個唱嘅過程當中，你係諗咩㗎？即係要有畫面㗎嘛？有時我哋諗翻之前。其實呢隻歌我除了係唱俾我 fans 聽之外，其實是唱俾我身邊遇到的每一個人聽，曾經幫過我的人。咁我咪諗翻喺呢啲片段咯。多唔多嘅？梗係多啦，咁多年廿幾年裏邊，即係每一個面孔啊咁樣。所以啲人話呢個圈冇朋友啊，或者其實假嘅嗬？點會冇朋友啊？唔會嘅。即係最好嘅朋友都係。在身邊的，即都是這個圈，大家一起都不會說有。我覺得朋友是相輔相成的。你的眼神是什麼事？沒有，我想起一套劇而已。什麼劇？我想起三好說些什麼而已。這是超級電視的粉絲，說好話做好事全好心，那你就有朋友咯。是不是跟我說啊？我不是，我們都是好朋友來的嘛。我覺得是，我以前曾經說過一個對白，以真心換真心咯，係呢一個係永遠都啱用嘅。我諗真係無論喺圈入邊同喺我哋平時日常做人都係一樣嘢咧，先自己拎咗個心出嚟，跟住你會見到其實身邊好多就算你唔識嘅人啊，佢都會幫你一把，而係你唔知嘅，可能你事後先知道啊。不過呢個時間咧，即係大家都要聽翻啦。我今日呢一首歌，我冇呢個意思啊，嗱，請主播啊。咁啊，呢個時間咧，聽下寫咧。在入行25年，送翻俾佢嘅 fans 呢一首歌《前排位置》。今日咧，再一次多謝佘詩曼，多謝曬。Thank you。原來生活好快樂，新城資訊台。